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卡文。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咧呢個耳燭嘅一個療程啦。咁其實咧有好多人咧都會有聽過耳燭啦，咁但係咧就一路都冇深入了解到呢一個耳燭嘅。咁咧我咧就想今日咧就解釋下俾大家聽。咁耳燭咧就係咧點樣形成咧？佢係一種纖維啦，同埋一個咧蜂蠟製造嘅一個咧空管嘅一個工具。咁而佢咧之後咧做咗之後咧就會擺落你隻耳仔度啦。咁咧就會撻火，就將佢燃燒嘅過程咧就產生呢個熱力啦。咁同埋咧佢咧就會咧同外界嘅空氣咧就形成咗真空效應嘅。咁耳燭咧就係咧幾耐會做一次咧？其實咧耳燭咧就可以建議1星期咧就做一次啦。咁因為咧其實咧佢可以咧排出你嘅濕氣啦，同埋咧幫你改造呢個睡眠啦，同埋咧令到你嘅頭腦咧都清晰啲嘅喎。咁耳燭適合啲乜嘢人做咧？咁其實咧佢壓力大啦，有時成日頭痛啦，咁同埋咧呢個咧成日都覺得好攰啊，身體好攰啊，或肩頸膊痛啊，或者係呢個咧面部循環咧，即係你個血氣循環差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建議去做嘅喎。咁做耳燭嘅過程會係點咧？其實咧都好快嘅。咁你放入耳燭嘅時候咧，如果咧佢咧就會着火啦。咁跟住如果佢咧越大火，你會聽到裏邊咧隻耳仔嘶沙咁樣。咁其實咧係好正常嘅。咁如果你越大火咧，或者越黑咧個火嗰個樣咧，咁咧就會證明咧你嘅濕氣咧都幾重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去試下咧，咁咧就可以咧試下呢個耳燭啦，真係好舒服㗎。